時候儲定錢點樣入可能處理安老啊、照顧啊呢啲咁，而唔會去諗啊，我有冇辦法可以通過制度去獲得相應嘅保障咧？而當呢件事全部係濃縮咗喺個人，你做到做唔到嘅時候，其實一方面就係佢就係強化咗嗰種你有錢嘅你就用錢處理，但你冇錢嘅咁我點算啊？另一方面都係覺得個社群冇咗個心，大家都好孤立無援，大家都好見唔到希望嘅嗰種感覺。但其實唔應該係咁樣樣啊嘛，即係當我哋想像呢個制度，想像個社會點樣樣，令到大家可以一齊生活喺呢個地方嘅時候，我哋係諗如果可以enable大家互相支持。而呢一個支持應該係無分我係乜嘢嘅性別傾向，我係乜嘢嘅成長模式，都可以俾到大家去一齊去生活。而咁樣樣，大家先至可以諗到點樣喺呢個城市裏邊安居。咁所以當我聽到呢一啲嘅焦慮，聽到大家其實可能喺制度上只係一個所謂嘅單身人士，而因為咁而聽唔到自己嘅將來嘅時候，我諗嘅係點樣可以再做多啲。Esther。我哋民交而家去到嗰個進度都係啱啱做完問卷同埋一啲初步嘅電話訪談啦，就未即係啲單咁樣去做一啲獨立嘅訪問。但係我哋嚟緊咧係會做呢一樣嘢，然後將大家嘅故事咧變成一個劇場嘅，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即係我哋最新嘅動向咁樣啦。但係呢度我都想分享一下即係電話訪談裏邊嘅一啲深刻嘅片段。即係其實我覺得大家嗰個即係同大家傾偈嘅時候，我就發現其實真係社群裏邊嘅聲音係好多樣嘅。即係有一啲咧就真係好想結婚，譬如我深刻嘅係一個聾人嘅朋友啦。咁佢話咧佢覺得因為佢即係佢遇到好多啲生活嘅困難，尤其是係佢聽唔到嘢呢樣嘢，唔係大家都見到，係啦。佢其實係需要一個照顧者去同佢一齊共同生活咁樣啦。但係好多公共服務裏邊要填寫啲聯絡人嘅時候咧，佢只可以寫朋友，佢唔可以寫佢一個伴侶嘅關係咁樣。所以呢個人咧就因為佢個人嘅經歷咧上係非常之想結婚，即係因為佢喺佢眼中結婚就係一個好最直接可以保障到佢權利嘅睇法咁樣啦。咁另外一啲想結婚嘅朋友亦都係講，即係經歷過啲生死嘅，即係好想有一個結婚嘅伴侶可以幫佢處理到佢嘅同佢一齊生活，可以照顧到佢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喺大家嘅對答裏邊咧，我會覺得呢個社會嘅認受性同埋啲法律嘅保障係大家點解會支持同性婚姻？但係我同一時間就會喺度諗，即係呢個呢一班人好似 Yumi 咁樣講，即係同性婚姻係咪唯一一個就可以保障晒所有咁diverse、咁多元嘅我哋社群嘅唔同人嘅唔同關係嘅需要咧？咁畢竟其實你知道婚姻呢一樣嘢，當然大家有佢嘅認受性，但係其實咩叫認受性咧？其實同時就係代表住我知道你哋結咗婚，咁我就會直接就理所當然咁樣假定咗你哋係一個樂環嘅關係。我理所當然咗假定咗你係會有性嘅關係㗎嘛。咁而有啲人係就係正唔想要呢一種咁樣嘅社會嘅刻板印象嘅框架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哋點解需要一個新嘅，即係我哋會提出一個新嘅伴侶制度嘅想像，其實就係嚟自於我哋希望可以唔同人嘅需要都可以照顧得到，唔同關係嘅形式都可以保障得到。咁呢度我係想分享一個，即係我哋嚟緊民間嘅動向都係會做多啲公眾教育咁樣方面嘅嘢啦。咁我覺得公眾教育嗰個力量咧，可能係好慢，但係我都覺得幾深刻嘅位就係咧，我本身同我嘅另外一半咧係本身諗住結婚嘅，跟住但係咧喺佢聽完我不斷向佢轟炸，跟住同埋聽完我嘅分享之後咧，佢就覺得其實我覺得如果有嘅話都可以進入一個伴侶制度咁樣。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好多人係因為唔認識其他嘅可能性，所以就假定咗我就只可以走婚姻呢條路。但係其實我哋有其他嘅選擇嘅時候，我哋希望可以爭取到翻嚟，可以令到唔同嘅形式嘅關係都可以受到肯定，同埋都係有社會嘅認受性。謝謝一齊嘅親身經歷啊，即係一個意識到其實係可以有婚姻之外嘅不一樣嚇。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
對於性別小眾嚟講，經常遇到係過程嚟嘅，即係當你意識到自己好似有啲不一樣，但係又講唔出嚟，到你意識到其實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可能性，有個新嘅 term 或者新嘅族群，有差不多嘅咁嘅想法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其實你並不孤單，你係可以夾埋一齊去諗構思呢一個新嘅框架之下，或者新嘅可能之下，我哋可以點樣去實踐到出嚟咁樣啦。頭先我諗下先，頭先我聽到Esther 你